實零零出嚟都唔一定要睇獎嘅。農夫今年都唔攞獎㗎啦。風生水起20年，其實都唔係重要到特別幾年嘅，掂啊，得㗎啦，先係最重要嘅信念。停止內耗，一句到尾。鼓勵人哋相信自己。喂，可能有一日你會覺得搞唔掂啊，一沉不起。信我啊，得㗎啦！你哋都會風生水起。零出嚟又睇獎啦，農夫今年又攞獎啦，睇相，攞獎現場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再一次俾啲掌聲，麥玲玲。大家好，我係麥玲。哇！大家好嚇，咁多位朋友，新年快樂！我哋而家咧嗱，俾一啲，因為中國人好中意測下字啦，俾一堆字你哋望下，你哋純粹用自己嘅第六感望到呢啲字，你會揀邊一個字？咁嗰個揀一個字咋嚇？揀一個字咋嚇，就代表住你哋今年嘅財運嘅嚇。你自己望落去，好似揀女仔、揀男仔咁，中意邊一個字就揀邊一個字。衰字係點咧？今年衰字都有錢嘅，因為你加個兩個刀落，淨係利字，即係錢係揾到嘅。但係由於佢有個即係失去冇咗個言字邊啊，咁可能講嘢啊方面，我哋今年如果做生意咧，容易因為講嘢而影響咗，即係因言而失誤啊。咁所以今年講嘢要小心啲啊！小心啲啦。好，易讀個易係點解啊？師傅？易字要好多啊，即係你要好多 partner 做一件事先至會成功，先至會有錢分、有利分。咁而個易字本身係唔見咗個口字嚇，咁咧加咗個口字先係個和字，所以係一個唔完整嘅和字，提防同拍檔鬧交。哦，好啦，發達嗰大字咁樣達字。達字撐咗隻艇要出門，要出門嘅嚇，要去外地，多走動，動中生財嚇，多啲喐動對你嚟講，今年賺錢機會高。嗱，順字咧都有配字喺隔離，錢有嘅，但係由於個順字旁邊咧有個川字，川流不息，財來財去。揾得嚟使得去唔緊要嘅。咁個寶字咧？寶字就人呆啊，唔好喐啦。今年只能夠好保守，唔好喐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破財。個人呆咁舒服個舒字咧，應該好多人揀啊，係嘛？舒服有幾多？啊，都好係啦，都好多。舒字又唔差喎，因為佢一邊係有個瀉字，即係屋啦，又給予個予字，你要買樓俾人。買樓俾人，啱想買樓啊，老闆話。買到樓俾人都好好啊。就係買樓啦。鏡字係呢10個字入邊最好嘅，因為個鏡字拆開咧，就係你見到有個金字邊嚇，立即見到金。立見金啊！哇！恭喜你，恭喜你！打工一族揀個辛字咧，其實都有人工加嘅。不過你見到辛金嘅金字，其實係辛苦個辛字形成㗎嚇，咁你都係辛苦。同埋咧有個根字，都係自己都得到錢嘅。不過就真係要做幾多多勞多得。即係幾多斤就攞幾多啦，幾多。得咧有個串字喺度，有啲進步嘅。全進啊，有少少進步，財運係進步咗嘅今年。最後一個字啊，個謙字。謙字咧就要講嘢，兼且做幾份工，有啲兼職先能夠有錢。哦，即係要身兼多職咁。係啦。OK 啦。OK 啦，大家嚇，希望祝大家今年全年都順順利利啦。係啊。